唉，坎坷過後又聽得，又聽得，又聽得，坎坷過後又聽得，你又聽得。坎坷過後有聽得，真係講得好。我諗每一個人咧都會經歷咗一啲不如意嘅時候，即係坎坷嘅時候。但係記住，因為人生漫長咧，就算你考試唔合格啊，我試得多啦嚇。我以前細個讀書麻麻地，一路咧，但係咧就堅持住一份咧，就為咗自己嘅興趣啊。譬如我中意打波啊，咁我咧就盡量要打波。咁但係咧打波得嚟咧，你要升到班先有波打噶嘛。咁要向屋企交代啦，向老師交代啦，向自己交代啦。咁所以咧，亦都喺自己玩嘅時候咧，都會提醒自己盡自己嘅努力。咁其實我細個咧，唔係好似好多人以為我係有錢仔，或者係以為我係讀名校出身啊。總之安排晒補習啊，其實就乜都冇。我而家揸住個吉他咧，都係自學嘅。點樣坎坷法咧？因為咧就睇到人哋有個吉他咧，就自己非常之羨慕，有啲妒忌添啦。因為嗰陣咧，如果你冇一個吉他咧，就冇型嘅。你唔識彈吉他咧，就即係渣少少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嗰陣即係我哋個年代咧，你識彈吉他唱歌咧，哇！你翻到學校咧就好威水。但係其實唔係威水，唔知點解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初中嘅時候咧已經係非常之中意唱民歌、彈吉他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一路諗點樣可以喺坎坷冇錢。冇話買吉他，直情日日嘅零用錢咧都係非常之少嘅，啱啱夠搭車，同埋咧可能咧即係飲一支汽水都未必夠嘅。咁啊點會儲到錢買一個吉他咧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喺度諗啦，我自己彈好啲，借咗我哥哥一個爛吉他，真係好爛啊！真係撳到咧，真係啲手指出晒血嘅，因為咧以前啲吉他冇而家啲咁靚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咧喺個屋企嗰度自己練、自己學，自學之後咧。跟住咧彈到咁上下咧，已經都唔錯噃嚇，人哋又覺得咦你彈得好叻喎細路。咁於是乎我喺初中嘅時候咧，已經開始教人彈吉他賺錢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諗出一個坎坷之餘咧一個出路嚟嘅。最後咧，我由中三開始教吉他，去到中四嘅學期尾咧，我已經儲夠錢啦，買一個好心儀嘅吉他，好靚嘅，喺我心目中以前係絕對冇機會可以買到呢個吉他嘅。咁其實咧，人生就經歷過好多類似呢啲情況，大部分嘅嘢咧都係我自己爭取。屋企咧就豆零都冇俾我嘅，我亦都唔需要，我亦都唔希望即係屋企為我憂心。所以咧，即係由嗰陣開始揸住個吉他走天涯，真係走天涯啊！即係乜嘢地方都唱嘅，球場又唱啊，啲會堂又唱。總之咧，可以表演到吉他，或者係自己咧可以做過到呢一個音樂嘅生活，甚至有時賺到啲零用錢。仲有一樣嘢，我啲學費以後讀書一路讀到大學，都係揸住個吉他唱歌賺嘅。所以唔緊要。總之，如果你覺得遇到逆境嘅時候咧，真係好似隻歌一樣，坎坷過後又聽得，又聽得，又聽得，坎坷過後又聽得，你又聽得，一定有。